Hello YouTube 又嚟到成個時間，咁呢，而家得返7條片，咁呢，如果要我盡快拍片嘅話呢，我呢就會帶支熱車雪梨，我唔會帶租仔上天，即係上月球噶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係身份，我哋有身份係可以帶佢哋上太空啦。係啦，咁呢，要離開呢一份呢，起碼足足要1個月啦，唔係，應該係1年到啦，即係要等下一年啦。如果話掛住我哋嘅話呢，可能未必回覆到啊。點解呢？因為一上到太空，嗰個衛星喺嗰度，都接收唔到啦，而家離開咗啦，咁就應該會係咁啦。咁呢，就跟返我哋就睇下先。咁我哋就今次我哋會拍多2條片㗎。好啦，就應該唔會噶啦，轉鬆就而家冇乜嘢噶啦，即係今次係已經用咗2集，唔係應該3集啦，得返而家就係用咗4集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就聽日就會上月球噶啦，希望可以見到呢個情況啦。See you later，拜拜。